早晨，大家好，佛利好唔好嘅時間啊？而家係呢個12月29號，2025年啦，歲尾啦。咁啊，好耐都冇同大家講嘢啦，因為咧前排咧實在太多法會同埋我哋自己會嘅內部有好多嘢要處理啊，要工作，所以咧就耽擱咗呢個錄製嘅時間啦。咁啊，好抱歉啦，要大家等咁耐啦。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我哋喺法會嗰時咧遇上一啲情況噶。參加法會啦，固然係因為大家嘅福報所致啦。我哋去參加任何一個顯宗密宗嘅法會都好啦。我哋都會見到好多奇形怪狀啊，或者係一啲好匪夷所思嘅事情出現嘅。首先咧，呢啲咁嘅事情咧，我哋先唔好諗，先唔好去想。我哋應該咧就係將呢個心念咧同埋個心思咧放喺個法會上邊遵從會場嘅人士咧去嘅指示咧去完成呢個法會。尤其是我哋參加無論係顯宗也好密宗也好法會咧，我哋一定要咧生起一個菩提心一定要有呢個心念我今日嚟參加，或者我哋今日嚟聽呢個課，參加呢個灌頂，或者做一個驗口，或者拜懺都好，我哋要個心就係我昔所作諸惡業，我過去一切嘅惡業咧，就係因為我哋無始以來嘅迷惘迷亂偏執而生起嘅罪墮咧，我哋向諸佛懺悔。然之後咧，我就要恭敬頂禮咧呢個場所嘅所有嘅法師三寶，甚至乎師兄弟。跟住咧，我哋一路咁樣去修持自己嘅心咧，就係將個集中力集中於呢個法師或者係講者嘅身上唔好做啲奇奇怪怪嘅嘢盡可能最好就唔好影相啦因為我哋都要尊重翻個大會或者尊重翻個法會，我哋唔係嚟打卡雖然咧而家好方便手機即插咁好快就影完，唔係好阻人，但係咧就呢個行動咧就障礙咗自己修行。我哋應該將個心念心思咧收攝喺個法會上邊，而唔係收攝喺個手機上邊。喺個法會度咧，我哋就唔好玩手機啦。咁樣嘅，對自己咧係好大嘅益處，唔係因為話我要守呢個規矩我要聽呢個規矩，而係為咗自己嘅利益着想，我哋應該專注喺個法會嘅進行裏邊，收攝個心讓個心容易生起菩提心，咁呢個功德就好圓滿、好巨大。哪怕你聽唔明都好就有呢個菩提心，願有情緒安樂和安樂之因，願有情理痛苦和痛苦之因。呢個四無量心嘅生起，我哋一定要去做得到呢樣嘢噶。喺未來我哋參加任何一個活動都好唔一定係佛法嘅，我哋都要去生起呢個菩提心，我哋生起呢個心念我哋呢個頻道啦，就好強調呢個生起菩提心嘅功德噶。希望就大家咧就謹記，我哋工作嘅時候就話因為我通過呢個工作可以利益到邊啲人。有啲人話你出糧噶嘛，咁樣其實呢個係一個原因，但我哋可以將工作變為修行。譬如我喺工廠裏面打螺絲釘嘅，因為我嘅螺絲釘令到人有得用呢個機器我喺茶餐廳做嘢，因為我嘅工作令到人可以係方便進食得到歡樂進食嘅歡樂雖然有啲人話阿 Q 精神，但係呢個事實嚟噶。我哋慢慢將自己嘅心調向呢個善道個善向方面嘅，我哋呢個係必須要做到呢個係作為一個佛弟子，我哋必須無時無刻專注喺呢個菩提心嘅收集。尤其係我本人嘅呢個修心八頌嘅口語傳承係源自於悉達一位好出名嘅呢個 Campbell， 亦都係屬於嚴謹嘅一個上師Campbell Jimmy Chan 嗰度得到多次嘅菩提心嘅開示同教授啦。我哋喺康區咧就特別重視呢個修法，遠勝於密法嘅。因為點解咧？密法個基礎個根源個根本個底氣就係呢個菩提心。如果你連菩提心都生起唔到嘅話咧，咁你真係好難去修持一啲比較高深嘅密法，我哋會走偏嘅記住一樣嘢喎，就係我哋一定要有呢個覺，呢個覺察覺呢個覺。就一定要生起呢個菩提心，所以咧就大家咧就希望咧就去
留意下呢樣嘢。咁啊，另外咧就係我哋個會咧就嚟緊咧，我哋會邀請一個好有份量，亦都好有重要嘅一個傳承上師嚟香港傳播一啲禪修嘅教授嘅。咁啊，希望有緣聽到呢個頻道嘅朋友可以大家一齊去協助，一齊完成呢一個活動。咁啊，希望咧就大家吉祥啦！新嘅一年，希望大家咧就快啦，今日29號啦，咁啊新嘅一年，希望大家咧就所有嘢都順利啦，順利順心啦，就安住喺呢個修持上邊。咁咧未來一年咧，我哋個頻道咧都會有新加一啲咧就民間信仰或者一啲叫做習俗各方面嘅。咁啊，當然啦，呢個就同藏傳佛教係冇直接嘅關係。不過咧就係話有啲人咧都想知道一啲民間嘅我哋信仰同佛教有咩衝突有啲乜嘢嘅可取有啲乜嘢係我哋商榷咁我哋大家一齊去理性討論嚇。咁我哋暫時係講住咁多先啦。今日都真係要準備好多年尾特別忙，做好多呢啲法會即係邀請法師等等嘅準備。咁咧，我哋陣間咧個視頻嗰度咧，我哋會有個禮物嘅。如果大家咧係有需要咧，我哋上一次咧請到昆都仁波切出嚟香港做財神法會咧，就加持咗一啲寶袋整咗對銀包錢包咁好似就係呢個啦。咁咧就希望咧如果大家希望想得到嘅話咧，就可以親自上嚟喺特定嘅時間，或者喺我哋嘅 WhatsApp 嗰度咧就係呢個。咁咧就希望咧就大家去攞嘅話咧，就 WhatsApp 咗我哋嘅工作人員，我哋就會指示你哋幾時嚟攞，或者咧我哋會睇有咩方法送到你手上，好冇？希望將呢份財神嘅加持都分俾大家啦，以此功德殊勝，行無邊幸福皆回向，普願沉溺諸眾生，從我無量光佛剎。